好多父母每月都花好多錢俾佢哋細路仔去學習，但係有啲乜嘢係免費又對細路仔有更大、更長遠嘅幫助呢？嗱，呢個 video 咧，你就要睇啦。Hello， 我係 Kevin。無論大人或者小朋友，我哋嘅性格同埋態度，甚至人生觀咧，都受到我哋後天嘅影響嘅。細路仔一出世，身體健全、身體機能完整，呢啲同先天嘅因素咧有好大嘅關係。但係我哋自己嘅想法咧，我哋嘅性格咧，我哋做人處事嘅態度咧，完全係由我哋出世咗之後，由家庭父母開始，跟住我哋嘅朋友、生活環境所影響嘅。而家庭同父母嘅影響咧，就係最大嘅。我哋用一個簡單嘅例子嚟到大家一齊作一個討論啦。嗱，作為一個中國人，我哋大多數都對細路仔嘅要求咧比較傾向有節制啦、有規矩啦、有禮貌啦，最好坐定定啦，唔好周到搞嚟搞去，係咪？始終大家都係中國人，比較保守一啲嘅。嗱，喺呢種嘅背景關係底下咧，父母容易採取一種叫做 demanding 啲嘅教養方式，由上而下，我講你聽，我叫你做你就做，因為我懂，我做人耐過你，見識多過你，我知道乜嘢對你好，有啲乜嘢對你唔好。嗱，係咪好熟面口啊？嗱，喺一個咁嘅父母教養方式底下咧，父母俾到細路仔嘅自由度咧，同埋自主度咧，其實唔多嘅。父母嘅支配性咧，反而係比較高。細路仔為咗得到父母嘅喜悅咧，往往都會被壓抑咗落去，好多嘅內心嘅表達啊、想法啊同埋意見咧，係唔容易講得翻出嚟嘅。因為父母覺得細路仔係好幼稚，而對細路仔缺乏咗嗰種嘅同理心，即使表達出嚟，父母嘅主觀角度往往就因為幾句說話咧就被否定咗，或者唔被看為重要啦。日積月累之後，如果細路仔為咗生存，佢已經習慣咗少說話啦，內心嘅說話咧只能夠藏喺心底裏邊，唔會同人分享，因為冇嗰份安全感同埋信心去表達出嚟咯。怕事、唔主動、唔溝通，甚至因為壓抑而衍生嘅反叛嘅性格同埋態度咧，就被建立咗出嚟。嗱，呢種嘅性格一直去到成人咧、結婚啦，有佢哋嘅下一代咧，仍然都會保持嘅噃。而佢哋好自然咁咧，用翻以前所受嘅教養方式咧，照樣教翻佢哋嘅下一代。嗱，好多嘅心理學家、好多嘅研究咧，都指出咧，由上一代影響下一代，以至用相同嘅方式去教養佢哋嘅下一代咧，已經係一個事實，係一個唔可以否定嘅一個嘅事實嚟嘅。好可惜，好多嘅父母咧係完全唔知嘅，冇察覺到呢一個嘅事實。父母家庭對細路仔嘅影響係長遠嘅，係細路仔嘅一生。細路仔到咗大個出嚟社會做事咧，係冇能力自己可以改善翻嘅，因為性格已經紮根咗啦。所以一個良好正確嘅家庭教養係非常之重要。嗱，咁一個良好家庭教養嘅基礎係乜嘢呢？嗱，雖然唔能夠用單一嘅原則就可以表達得完全，但有一個好好嘅原則值得大家去探究，就係咧正向教育，就係 positive education。嗱，簡單嚟講，想改變或者改善一個人咧，係由欣賞、讚賞開始嘅。嗱，每一個人都希望得到別人嘅讚賞，知道做得好、做得啱嘅結果就係咩啊？就係大量嘅讚賞同埋欣賞，佢就會好努力咁做好自己嘅，繼續喺其他方面咧去改善自己，做好自己，因為個回報咧係美好嘅。所以翻到最初開頭啦，有啲乜嘢對父母嚟講係免費，但係對細路仔嚟講係有更長遠、更大嘅影響咧，就係父母大量真誠嘅欣賞同埋讚賞。父母不妨用多啲呢啲嘅工具，好好建立你哋嘅細路仔，用多啲嘅讚賞同埋欣賞去改善佢哋啊，同埋帶領佢哋。好啦，今次翻喺呢度，下次再傾，拜拜。